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咁上一集咧，我哋就從呢個賣家角度咧，就去睇咗成個賣樓嗰個流程係點樣啊。咁呢一集咧，我哋就從買家角度去睇咯啊。咁呢一集比上一集更加複雜嘅。咁點解咧？因為你去買樓咧係有幾種唔同嘅方法啦，有所謂 private treaty。又有咧就係經呢個 auction 去買，咁當然仲有其他方法我唔去 mention 啦，嗰啲其他方法會比較上少啲用嘅。咁你買樓你要預備筆錢啦，嗰啲錢點樣 finance 翻嚟咧？你要同律師啦，同呢個 agent 啦，同銀行啦，同呢個賣家交手嚇，每一個細節你都唔可以做錯啊，因為你牽涉嗰筆錢係好大。而成個過程咧，你嗰個起手式咧，就唔係話你買嗰剎那開始講嘅。當你準備去買樓嘅時候咧，其實咧，起碼要喺2個至3個月前咧，你就要做功夫咯。你要做啲咩嘢咧？嗱，我哋詳細睇睇呢個 workflow 啊。嗰個開始咧，就由左上角嗰度個買家嗰度開始。咁大約咧喺成個行動真係去揀樓之前嘅2個月咧，最少2個月啦，通常2至3個月咧。你就需要啦去接觸銀行啊，即係睇下邊一間銀行咧，去願意咧去借呢筆錢俾你。你去揾銀行咧，其實咧係要攞咗佢嗰個 lending 嘅 pre-approval 啊。你要睇睇咧，以你嗰個背景啊，你嘅身家咧，你可以 finance 到幾多錢啊？咁通常銀行嗰個做法咧就係話，比方你想買一個100萬嘅物業咁啦，又假設咧銀行係可以借你80%啊。即係話咧，你最少咧要有20萬喺手啦。咁如果100萬嘅樓咧，佢一個律師嚟印，大約係45000蚊咁啦嚇，假設啦。即係話你需要咧20萬再加45000蚊嘅 stamp duty 啊。咁仲有咧就係話你需要律師費嘅喎，律師雜費啊，所有傾傾坑咧，我當係預5000蚊啦，簡簡單單咁樣。即係話咧，你需要有20萬加45000再加5000蚊，總共25萬。咁咧，銀行佢未去借你嗰80萬之前咧，銀行就要你 prove 你手頭有冇呢25萬嘅 cash 啊。好啦，咁有之後咧，銀行就開始咧要你 produce 所有你嘅supporting document 啦。當佢咧去驗證完啦，計完一大輪數之後啦，到佢真係批你嘅時候咧，佢就會俾一封 pre-approval letter 你嘅。嗱，我同大家睇睇呢一個 sample 係點樣嚇，嗰個銀行嗰個形式唔同，咁但係大體上呢個規格係咁樣。咁個 approval letter 咧，一般嚟講都有個字咧，有一個 conditional approval 啊，因為咧佢喺2個月前咧 approve 你咧，得身邊話2個月後嗰個經濟啊，或者話你個環境咧係不變啊，啲嘢好 dynamic 嘅嚇，咁所以銀行咧係保障自己咧。就一個 conditional approval letter。咁呢一封信裏邊咧，呢個 approval 咧，其實咧大體上就包含2個重要嘅元素。第一個咧就係藍色嗰段，就係去批你嘅乜嘢嘢咧approve 啲咩嘢俾你咧？舉例啦，喺呢一度就話佢願意借415000蚊俾你咁咧呢啲錢咧係可以幫你開一個100% 嘅 offset account 嘅。而嗰個借貸嘅年期咧係30年咁樣，呢個話去銀行睇晒你所有背景所有情況之後咧，喺你嗰個處境咧，佢願意借呢一樣嘢俾你。咁但係佢嘅條件係咩嘢咧？條件就係紅色嗰部分啦，就係咧，當你真係去借你假設間你2個月後真係揀到樓啦，你去借嘅時候咧係 subject to 咧你嗰個 lending criteria 係不變。咩叫 lending criteria 咧？就係話例如話你兩公婆都有份工作，有工作證明有收入嘅。咁到時你千祈唔好失業喎，到時你唔好話咧太太咧就parent 咧要放產假喎，咁你嗰個 lending criteria 變咗啦你千祈唔好變喎。你嗰啲證明文件咧，到時仍然係要 valid 嘅喎同埋咧，如果銀行要你有某啲嘅擔保喺呢一剎那你已經曾經 promise 咗嘅，你俾銀行某一啲嘅 security，某啲嘅擔保咧，到時咧你係需要存在嘅，你唔可以話到時咧
嗰個擔保咧就可能你係變賣咗咁樣嚇。咁啊，通常一個 pre-approval letter 咧都有呢兩樣嘢嘅。好啦，咁如果你冇乜頭緒，唔知邊間銀行可以借到錢俾你，係 match 到你嗰個 profile 嘅話咧，咁喺澳洲咧就有一樣嘢咧，就叫做 mortgage broker 啊。咁啲 mortgage broker 咧，佢係生存喺呢個啲 financial institute，即係銀行啦，同埋呢個買樓人兩者之間嘅啊。咁佢食嘅 commission 咧就係喺銀行嗰邊攞過嚟啊。咁通常咧啲 mortgage broker 咧，佢就會同嗰啲想買樓嘅人咧去接觸，咁啊攞晒佢嗰啲資料啊。有啲人唔中意揾 mortgage broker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你基本上咧，你俾佢睇晒你嘅底㗎啦嚇，你所有嘅銀行嘅狀況啊，你嗰個財務嘅情況，你嘅收入、你嘅支出咧，佢要完全了解，然後咧就幫你做一個 assessment， 跟住咧佢就會以你嗰個 profile 咧就去 match 一啲適合你嘅銀行，咁佢可能會俾幾個你選擇嘅啊，間銀行俾你嘅利率都唔同嘅嚇。有啲可能6厘嘅還款利息，有啲可能係6.25啊咁樣，有啲可能俾個 cash rebate 你啊，有啲可能咧就俾一個 offset account 你，有啲人唔俾咁樣。咁個 mortgage broker 咧又會咧係建議你咧 among 呢一紮銀行當中咧邊個最適合你啊？咁你自己當然亦可以意見佢可能話 A 銀行係最好嘅，咁你可以 among 嗰4間去俾你嘅當中咧，你自己揀邊銀行，佢冇所謂㗎嚇。對佢嚟講咧就係拉 up 兩邊，即係銀行同你之間，讓佢係有生意做。咁佢嘅生意係點樣做咧？其實佢就係食銀行嘅 commission 啊，即係做成一單生意嘅話咧，銀行咧可能喺未來嘅2年裏邊咧，就每一個月咧只要你繼續係嗰個銀行嘅客戶咧，銀行就會支付俾呢一個人咧某一個百分比嘅commission rate。咁 mortgage broker 嗰個嘅路數會多啲嘅，因為有啲人咧銀行係信得過嘅，一個生客去 approach 銀行有陣時未必會接受，但係由 mortgage broker 引薦咧，銀行可能會考慮咩意思咧？可能某啲區域咧，某啲 suburb 咧銀行通常都唔係咁願意借貸喺嗰度嘅，佢覺得嗰度嘅 quota 已經係借滿咗啦咁樣，咁可能咧對某個 mortgage broker 引薦話呢個人咧，佢嗰份工作嘅可能係公務員嚟嘅好穩陣嘅，佢個收入咧全部係 proven 嘅，全部由銀行自動出糧啊，諸如此類咁樣，基本上嗰個風險率非常之低咁啊，咁可能銀行會因為個 mortgage broker 嘅引薦而去接受呢一個申請亦唔定嘅嚇。另外咧就係mortgage broker 咧，佢會幫你做晒所有 paperwork， 幫你填晒所有啲申請表。當然咧就係你要 produce 晒所有你嗰啲證明文件俾佢啦，你啲稅單啊，過去幾年啊，你嗰啲護照啊，你個 visa 啊，其實你係攤開個圖俾佢睇㗎啦嚇。咁所以可以解釋到點解有啲人咧唔想揾 mortgage broker，覺得自己做咁樣呢啲咁嘅私隱唔想俾人知咁樣嚇。咁兩者咧大家要去取捨啦。咁mortgage broker 咧就都有個 downside嘅。如果你啱啱揾正嗰個人咧係基本上唔係咁積極嘅 mortgage broker， 咁你啲時間可能俾佢晾住咗嘅佢又可能唔係咁 responsive，或者話佢本身同銀行嘅 connection 咧其實又唔係真係太熟佢就 hold 住咗你個 case 咁樣下咧就係你揾佢，佢先至去 respond 翻俾你咁啊。咁呢個頭赤嘅，咁所以揾 mortgage broker 咧呢一樣嘢咧就真係好講口碑㗎啦。咁所以咧點樣 secure 你個 funding 咧去做你嗰個樓宇嘅買賣咧？咁呢樣嘢大家咧就係要判斷。咁你攞咗銀行嗰個嘅 approval 之後咧，咁另外咧喺2個月前度啦，你開始去揾你嗰個律師啦，即係去 source 定邊個律師會同你做佢會同你咧係睇唔同嘅合約每一份合約咧假設間咧後尾咧你係買唔成嘅咁嗰個淨係幫你睇 comment 嗰部分，你收你幾多錢咧咁你要穩定你個律師。咁當你有晒呢啲資料嘅時候咧，你就去揾你嘅物業啦好啦，咁當你睇中咗某一間樓咧，你要點做咧？你就要問嗰個 agent 咧去攞嗰間樓嗰個買賣合約嗰個 contract of sales
咁呢個買賣合約咧，通常係一個 e-copy 㗎即係喺賣樓我已經講咗啦。任何賣家佢要賣樓佢未揾 agent 之前咧，佢就要先揾律師預備好呢一份咁嘅買賣合約。所以咧，通常你一揾 agent 咧，agent 一定咧就下一分鐘咧，佢就會 send 呢個 link 俾你，俾個 e-copy 你㗎啦。咁你攞住呢個買賣合約咧，你就要去睇睇咧，佢呢個買賣究竟咧係用邊個途徑去做嘅？係經 private treaty 抑或經 auction。private treaty 咧就係話賣家同買家雙方面自己去議價嘅咁大部分如果喺香港嘅買賣形式，呢個就係 private treaty 佢嘅相反咧就係 auction 啦咁auction 咧就係公開拍賣啦，好多人一齊去競投啦兩者嘅最大分別喺邊度咧 ？private treaty 咧，你去俾嗰個最初嘅訂金嘅時候咧，係有 cooling off period 嘅auction 咧係冇 cooling off period 嘅。咁喺後邊咧，我會再講呢個 cooling off period 嗰部分。好啦，咁你攞咗呢個 contract 嘅 e-copy 之後咧，如果係 private treaty 嘅咁你咧就可以咧去 forward 俾你嗰個律師咧去 comment 下呢一份 contract 有冇問題咁如果唔係 private treaty 咧，就即係行 auction 嗰條路咁auction 嗰條路咧，我就唔喺呢一張 slide 裏邊講嘅，我喺下一張 slide 裏邊咧再詳細佢個 workflow 咧係成個玩法都唔同㗎。由於咧你去睇樓咁你唔會睇一間就係博中㗎嘛，係咪？咁所以咧，你係咪即刻去掟俾呢個律師嘅 comment 咧？就視乎你本身咧係咪一個老手，係咪一個經驗嘅買家啦咁一般嚟講咧，任何一份 contract正路嚟講，你未俾律師咧，應該自己先去 drop 一 drop， 自己先去睇一睇嗰份 contract 有啲咩問題。咁任何一份 contract 就算你俾律師佢睇嘅都係以下呢幾部分嘅。咁咧呢一度咧就有一個簡單嘅 contract sales 嘅 sample 啦。咁你要睇咩嘢咧？就係先咧，你就要睇下咧呢個 property 咧去包啲咩嘢咁最重要咧就係話佢賣俾你嘅時候咧，究竟係交吉樓抑或咧係有租客嘅咁呢樣嘢咧你一定要講得好清楚唔可以含糊嘅咁另外咧就係話包唔包車房car space 嗰啲嘢去剔啲咩唔剔咩嘢，有陣時會剔漏嘅話，咁你一定要小心啲睇清楚。咁仲有咧就話喺 inclusion 嗰部分啲家私嗰啲電器窗簾冷氣嗰啲嘢咧，佢有冇剔到咁如果佢舉例啦，如果剔咗話冷氣嗰部分咁但係咧到你驗樓嘅時候發覺佢唔 work 嘅咁呢樣嘢咧你可以叫佢整嘅除非喺 contract 裏邊寫明咧佢係賣嗰個狀況係 as is 嘅即係佢唔 work 就唔 work 噶啦，佢唔會整噶啦佢已經喺賣價嗰度反映咗咁否則嘅話咧，佢剔啲咩嘢咧？嗰啲嘢咧，你喺收樓時候你係要逐樣去檢查清楚。當然呢度仲有個 exclusion 就係話佢 exclude 啲咩嘢咧，佢唔包啲咩嘢咧，呢度更加要提清啦。咁另外咧就係話任何一份呢啲咁嘅買賣合約因為嗰個底稿其實就係由州政府掟出嚟嘅，人人都用呢份 standard template 噶啦但係個賣家都有自己特別嘅要求咧，佢會加啲條款落去噶嘛。咁所以喺任何嘅買賣合約裏邊咧，通常你去立或者話你嘅律師會去立咧，就係咧睇下佢嗰個 additional clauses 嗰度嗰啲細節咁有啲買賣合約咧，佢就叫 additional clauses， 有啲咧就可能叫做 special conditions 咁呢啲通常咧就係個賣家嗰個律師自己加落去。一般嚟講有成10幾版嘅呢啲咁嘅細節咁你自己睇睇咧，裏邊啲條款咧，邊啲咧係你自己承受到嘅，邊啲你一定承受唔到嘅，你俾律師去 comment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highlight 某幾樣嘢咧，你點都唔會接受噶啦嗰啲咁樣。咁仲有第三樣咧，就係呢個 title search 嗰部分個 title 就話嗰個物業咧究竟係屬於邊一個人嘅。咁咧你睇睇咧喺 first schedule 嗰度咧，嗰啲人名
係咪依家咧買賣合約裏邊上邊第一版個 cover page 裏邊所講嘅人名係一模一樣？咁啊，仲有咧就喺 second schedule 呢一度咧，你又睇睇咧佢有冇按俾銀行啦方面啦，有按俾銀行咧，你就知道咧可能佢要贖翻張契啦。如果冇按俾銀行咧，你知道咧根本個賣家嘅錢好鬆動，可能都唔自在唔急於賣樓都唔頂嘅喎咁仲有咧就係話佢除咗按俾銀行之外，仲有冇按俾第三者？我見到有啲咁嘅 land title 咧，佢甚至乎咧就話嗰個物業咧，原來咧就係佢父母嘅仲未係佢個名嘅咁咧就要 subject to 咧佢能夠喺承受遺產嗰個轉讓搞掂咗咧，佢先至會賣俾你嘅咁樣代表咧就係話成個買賣過程咧就唔係 standard 嘅42日咯，可能仲要加多1-2個月喎咁所以你作為買家咧如果你一睇到喂喺嗰個 land title 嗰部分咧，你自己都唔會有興趣咧再跟進嘅，因為有咁多樓可以揀何必去揀呢啲咁麻煩、咁濕滯有法律手尾嘅物業咧所以你就未必話每一份嘢咧收到個 e-copy 就掟佢俾你個律師，因為你一掟俾律師咧，如果你後尾唔係賣呢一間屋嘅話你係要俾翻呢個律師咧有呢個睇契嗰個費用嘅。一份買賣嘅合約咧重點呢3樣啦，咁仲有其他細節咁有啲人如果覺得咧要俾律師睇穩陣啲嘅，咁你咪喺呢個階段咧就 forward 俾你嗰個律師咧，等佢 comment咁同一時間咧，你就要買嗰個單位嘅 strata report 啦。好似我喺上一集賣樓程序嗰度所講咧，就係話 strata report 咧就俾你睇到咧，你嗰個單位嗰個或者話嗰棟大廈裏邊咧，目前有冇任何嘅法律訴訟喺呢邊啦？佢目前嗰個收支係咪平衡啦？佢嘅赤字有幾多啦？有啲乜嘢大嘅維修咧係等緊佢去做啦 ？Council 有啲咩嘢要求佢啦咁樣嗱 ，strata report 講300幾蚊就唔慳得嘅。特別係澳洲，如果你係買apartment嘅話咧，嗰啲大廈咧就起得好鬼炸，古靈精怪嘅問題都有嘅你一定要係睇清楚只要嗰棟樓咧例如有任何訴訟纏身咧，基本上你就要 get rid of， 要揾第二間噶啦即係就唔好咧喺呢個階段咧自己傻更更咧中埋去咁樣，咁人哋正在去放手嘅時候咧，你係幫人執咗個火棒咁樣。咁如果律師嘅 comment 翻嚟 OK 啦，咁同埋你嘅 strata report 係 acceptable 嘅，到最後尾咧，如果個價啲 T&C 全部都傾到嘅話咧，咁你就要俾 holding deposit 咯咁 holding deposit 0.25%你一俾咧，你就開始進入呢個 cooling off period 咁你有5個工作天嘅 cooling off period， 好似我上一集所講啦，如果今日係禮拜3嘅話咧，無論今日你俾 holding deposit 係咩鐘數啦，下個禮拜3嘅5點鐘咧，晏晝5點鐘咧就係 cooling off period 完結嘅時間。咁假設當中係冇任何 public holiday 啦咁咧當中就有5個 business day。喺呢5日裏邊咧，你要做咩嘢咧？就係當你一俾咗 holding deposit 咧，你就火速去揾翻俾 pre-approval 你嗰間銀行，因為佢係俾 conditional approval 你啫嘛，佢唔係 unconditional 噶嘛嗰個 approval咁你咧就要將呢一剎那你真係要賣嗰個樓所有資料，你再俾一次銀行，銀行咧就要喺呢5日裏邊就去核實，其實銀行喺嗰剎那咧再揾啲 valuation 嘅人咧去稱一稱你嗰間屋咧，實際上真正咧個市價係幾多，有冇跌到或者股市喺呢幾日大跌咁樣，銀行可能覺得咧睇唔好可能原本咧就借80%，依家可能借70%俾你都唔頂嘅咁銀行喺呢5日裏邊，一般嚟講咧，如果你個經濟背景好，可能銀行喺3日裏邊就已經回覆到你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個經濟環境一樣嘢都好掹掹緊嘅話咧，銀行咧要內部請示好多級先能夠 approve 到咧，咁可能會超過呢5日嘅喎，5日都未必翻到嚟嘅喎咁咧5日 cooling off period 翻唔到嚟，咁你點咧？咁你就要同嗰個賣家咧，透過個 agent 咧，就去 extend 你嗰個 cooling off period， 就叫佢咧唔好殺訂啦，唔好殺你嗰個
holding deposit。好多時候啲賣家咧佢明白嘅，佢都唔會話為咗賺你個0.25% 啊，佢都會俾多幾日時間你。可能佢話好啦，比較 totally 係10日你咁樣啊。但係無論如何咧，喺嗰個 defined period 裏邊咧，你一定咧係要俾嗰個最後嘅大訂啊。最後大訂幾多啊？咁如果你by default 係10% 噶嘛，咁你俾咗0.25% 做 holding deposit 咧，咁你就俾翻剩翻嗰 9.75% 啊。當你將呢個 9.75% 入落去呢個 agency 嘅 trust account 咧，咁咧就正式咧就進入咗去必買嗰個階段啦。喺嗰剎那咧就稱之為咧個 contract 係 exchange 咗啦。咁另外咧喺先頭嗰個你俾0.25% 嘅 holding deposit 個 agent 嘅時候咧 ，agent 其實喺嗰一剎那咧，佢亦會咧發出一個武林貼咧，去通知所有 party 嘅律師咧，就 trigger 佢哋，就叫佢哋咧開始咧去做嘢啦，開始 check 裏邊嗰啲細節啊、啲法律文件啊嗰啲咁樣啊。咁喺0.25% 嗰個階段咧，嗰間樓咧就被稱之為係 under offer。未係 show 喎好啦，咁跟住咧就跳到去 settlement 嗰個階段啦。settlement 通常咧喺澳洲嚟講 by default 咧就係42日咁由你俾0.25% 嗰一日開始咧就 count 42日。咁通常喺 contract of sales 裏邊咧就講明㗎啦。咁settlement day 嚟到之前最後一個禮拜你要做咩嘢咧？咁當然啦，呢個禮拜你有好多嘢做嘅因為你要俾尾數咯嘛嗰層樓嘅。咁俾尾數之前咧，你就要做一個 pre-settlement inspection 你要睇睇咧，你將會收嗰間樓無論 apartment 又好 house 又好咧，係咪對版會唔會喺嗰一剎那咧個上手咧某種原因咧就搬翻入去住或者話咧明明交吉個租客仲未走又或者話咧間屋咧就唔知咩原因咧係污糟咗，係整爛咗咁呢啲嘢咧，你自己咧就要睇清楚咁要睇呢個 pre-settlement inspection 咧，就係你自己私下同你嘅 agent 咧去約時間去睇嘅好啦，咁睇完之後咧，一切妥當，咁你就安心去俾錢啦。咁咧俾錢就唔係話 settlement day 第42日你先至俾嘅，因為銀行過數要幾日時間噶嘛其實喺第42日嗰個 settlement day 咧，就你嗰個買家嘅律師咧就係掟錢嚟俾賣家嘅律師咁所以買家嗰個律師咧係要之前已收到晒錢因為佢咧唔單止咧啲錢要俾賣家嘅律師，佢咧啲錢仲要找好多嗰啲 counsel 嘅數好多查冊嘅費用嘅。通常喺最後嗰個禮拜咧，買家嘅律師咧就已經俾一張 invoice 你，就話你總共咧要俾幾多錢。咁呢張 invoice 裏邊咧，除咗所有雜費律師費你嗰間樓嘅尾數之外咧，就仲有個 stamp duty 嗰條數，佢就會叫你咧喺 settlement day 嘅3日或以前咧，你啲錢就要 properly 入落去佢所指定嘅 trust account 嗰度。咁當然啦，喺嗰個禮拜咧，你作為買家咧，你都要為你呢個新嘅物業咧開始要買定保險㗎啦咁如果你係自住嘅咁你就買呢個 building 同呢個 home insurance 咯。咁如果你咧準備會出租嘅，咁你就要買呢個 landlord insurance 咯。呢個 landlord insurance 有咩特別咧？就係話 in case 你嗰個新租客咧，佢可能喺間屋裏邊咧某種原因咧係跌倒受傷或者話死亡嘅話咧，咁有好多 legal liability咁你為咗咧要有個 firewall 咧係有人咧幫你咧隔一隔咧，咁呢個 landlord insurance 咧大部分都要 cover 呢個 legal liability 嘅咁但係有冇呢個 terms 包括咧？你買嘅時候咧，你就千祈唔可以貪平㗎呢個保險，你一定要揾一啲保險公司咧係有呢個 coverage 你先至好買咁到 settlement day 嗰一日咧嘅12點鐘咧，就係兩個律師對盤嘅時間啦咁買家嘅律師咧就會向賣家嘅律師咧就將所指定嘅錢咧就射過去咁當呢個賣家嘅律師收到咧，佢又會指示咧呢個賣家嗰個 agent 咧去安排去放鎖匙去俾呢個買家咁 private treaty 嗰部分咧就完咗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就講呢個 auction 嗰部分啦。auction 嗰日咧，如果你係贏咗嘅話咧，你有即刻俾大訂10% 嘅
咁啊，所有法律文件你要即刻簽喎，已經進入去必買嗰個階段喎。呢個代表咗咧，第一你係冇 cooling off period，第二咧就係話你個律師咧之前咧係需要咧已經係 counter offer 晒所有 T&C 所有 terms 同對方賣家律師咧，大家 handshake 咗嚇，大家 agree 晒所有嘢咧，你先去 auction 嘅喎。咁成個買賣點樣玩法咧？就係話，當你睇中咗一間樓，咁你知道嗰間樓咧，佢係會經 auction 咧嚟到去售賣嘅。咁你咧就會問嗰個 agent 咧攞個contract 嘅 e-copy 啦嚇。咁啊攞咗之後咧，你就要去 send 俾你嗰個買家嘅律師啊。你就話俾佢知咧，呢間樓咧係將會係 auction 嘅。咁當然呢個動作一般嚟講咧，就喺拍賣之前嘅2個禮拜咧，你就要做呢個動作㗎啦，因為你個律師要 comment 嗰樣嘢要睇啊。咁個律師咧就會睇晒成份嘅合約，同埋咧佢就邊啲嘢好覺得需要改嘅，佢有好多 counter offer 啊。咁水石春咁樣啊，成份嘢咧就係可以咁講係改過晒嘅啊。咁咧就佢會同你作為買家咧就話嗱，我諗住會咁樣改對方嗰個買家嘅合約。咁你認為 OK 咧？咁你嗰個買家嘅律師咧就會咧去 send email 去俾賣家嘅律師啊。咁賣家嘅律師咧，逢係 auction 嘅時候，佢已經準備咧去收嗰啲 potential 買家律師嗰啲嘅counter offer 嘅。咁咧雖然仲未拍賣喎咁賣家嘅律師咧已經咧就係同呢個買家嘅律師咧係一路大家to and fro 咁樣咧回流對答邊啲嘢賣家覺得係可以食可以接受嘅，邊啲佢唔接受嘅。咁咧到最嬲尾咧就會 finalize 咗一份咧係針對你作為一個買家 A 兩者同賣家之間嘅一個 tailor-made 咗嘅買賣合約咁咧個 agent 咧就會 keep 住咗一份。咁咧可以咁講咧就話買家 A 咧佢有一份咁樣 tailor-made 咗嘅合約，買家 B 咧又會有另外一份 tailor-made，因為個個人嘅律師所要求嘅嘢都唔同噶嘛。咁可能買家 A 嘅律師咧就要求咧我唔俾10% 大訂㗎，我只係俾5% 大訂嘅啫。咁對方賣家咧我又接受咁所以對買家嚟講咧，如果 auction 掂咗咧，佢只係俾5% 嘅啫。咁咧對買家 B 咧就唔志在5% 或者10% 啦即係佢覺得錢始終都會俾嘅，咁佢又接受 by default 就係10% 咁所以佢嗰個revise 咗個合約咧就係要俾10% 嘅。咁當然裏邊嗰啲細嘅條款咧，咁個人改動都唔同到 auction 當天咧，其實咧個 agent 手頭有一棟咧，可能10份或者8份係唔同嘅 potential candidate， 佢哋已經嗰啲律師已經同賣家嘅律師大家係對答修改好嘅嘢咁咧呢一樣嘢只要當日邊一個人咧係 auction 贏咗咧，個 agent 咧就會抽出佢嗰一份修改好嘅合約嚟到去簽嘅。咁由於咧呢個咁兩個律師之間要做嘢咁所以咧基本上 auction 之前嘅2個禮拜咧呢個動作就要做噶啦太短時間咧你個律師都做唔切。咁唔單止係咁，你嘅銀行咧你都要話俾佢知咧，就話嗱呢一間樓咧係會 full auction 去售賣嘅你就要攞佢嘅 unconditional offer 啦。咁銀行可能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對你嘅要求咧就更加 harsh 可能銀行會保障自己咧，又可能會降低一啲願意借俾你嘅款項都唔定。你一樣咧係要 secure 咗呢一個咁樣嘅銀行嗰個 loan， 你先至走去 auction 你律師嗰邊未搞掂，或者話銀行嗰邊未搞掂咧，你就唔好咧傻更更咧學人去惡冇人會咁樣做嘅，因為咧你一贏咗咧，你係冇辦法甩身嘅你嗰個大訂咧，你會全部蝕晒。咁仲有一樣嘢咧要諗咧，就係話當你一贏咗你必贏咗之後咧，你要俾大訂嘛，10% 咁樣
如果一個100萬嘅物業，10% 咪10萬咯。你點樣俾10萬咧？咁通常兩個途徑。第一咧就話你要預備個 checkbook 啦。你要之前同嗰個 agent 講佢收唔收 check 喎。咁可能個 agent 話咧就係呢棟樓咧嗰個 price range 係100萬。嗰個賣家咧最低限度咧要收 bank check 7萬蚊，其餘嗰3萬蚊咧因為你唔知拍賣出嚟幾多嘛，其餘嘅尾數咧先準你用你個私人支票簿嚟到去出 check 嘅咁樣。又或者話咧嗰個律師咧就話到時咧我要係 online transfer 嘅。咁如果 online transfer 你一般銀行你 by default 咧你嗰個 online transfer 嗰個 limit 咧係2萬蚊嘅啫嘛。咁你之前咧或者話嗰朝早咧你就要同你嘅銀行咧係 handshake increase 你嗰個 online transfer 嘅 limit 可能去到10萬。咁總之咧錢咧嗰個調動你要計劃好嘅。就唔係話到時去到要俾錢你俾唔到，但係你又贏咗喎。咁你就陷喺一個尷尬嗰個情況㗎啦。咁咧你一俾咗錢咧，咁同樣咧呢個大頂咧就會進入去呢個 agency 嗰個嘅 trust account 嗰度啦。咁你俾完之後咧，你亦係通知你嗰個嘅律師咧，你已經買咗呢個sales by auction 嘅物業㗎啦。叫佢做嘢。咁當然咧 agent 咧一樣咧係會通知你嗰個買方同埋賣方嘅律師咧，叫佢哋雙方去做嘢。咁同樣咧間屋喺呢個階段咧，亦係進入咗邊買邊賣嘅程序，就係話係 property show 嗰個階段噶啦。咁剩翻落嚟 settlement 嗰個禮拜要做嘅嘢咧，就同 private duty 係一模一樣啦。最尾嘅禮拜一樣，你係要做 pre-settlement inspection 啦。大約3-4日之前咧，你要俾嗰個尾數啦，你要為你嘅新物業咧去買呢個樓宇保險等等咁樣。好啦，咁今日咧就為大家分享咗呢啲嘢，咁希望呢啲資料咧能夠咧俾到大家有信心知道咧你要買一個物業咧有啲咩嘢咧要跟進。咁希望呢啲資料咧對大家有幫助。咁如果大家覺得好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